大家好，而家係老太去街街嘅時間。今日我哋嚟到沙田中央公園就要影花，因為咧沙田中央公園咧，沙田公園啊種咗好多粉紅色嘅花喎。咁我哋就喺我哋前面，周圍都係粉紅色嘅花。趁住呢個嘅4點零5點嘅黃昏，夕陽之前，嚟同大家報道一下，大家新年冇嘢做，又冇去旅行，都可以嚟新城市廣場呢邊行完街咧，嚟睇下花都幾唔錯。哇，好多咁樣咧，呢度咧成個 area 咧都種咗呢個咧，我仲係未知名字嘅粉紅色花，成個花海咁樣啊！其實其他啲花都好靚，亦都有茶花。哇！成地都係花瓣嚟。隻雀仔喎，雀仔邊啊？我見唔到添。啲雀仔係會食啲花瓣嘅。咁嗰邊我就唔去啦，因為咧嗰邊雖然都有好多花，但嗰邊就冇陽光。喺呢度全部都係啲花，其實咧可能之前仲多，但係咧已經咧落咁一大半。好靚啊！幾好啊嚇！冇去日本旅行啊，都可以見到好多粉紅色，好似櫻花咁嘅粉紅色。